嗱，其實美軍裏邊咧已經有啲人咧喺度講啦，喂，究竟點解要打仗咁樣？咁咧就講咗幾個原因先。今日咧即係點解要打咧咁樣？開頭咧就係話核武啊嘛。好啦，我信你核武。咁咧佢咧就話我哋已經解除所有核武，你隨時可以嚟啊！即係任何核子有關嘅嘢，你自己可以入嚟查嘅，任你查。佢已經坐低同佢傾噶咯，講咗喎，任你查。咁佢就話唔查，我覺得你係假嘅咁樣，就係一句咧就唔傾啦。嗱，即係呢個人哋俾你入嚟查喎，即係你話有，你揾到咪叻咯。佢冇做到喎。好啦，呢個藉口企唔住喎。咁後來第二個藉口就係話，而家盧比奧就話，佢哋我收到情報，佢哋想喐手先喎咁樣。嗱，呢個又係啦。即係佢哋想喐手先，就係啦，人哋都未打，實際情況係以色列喐手先喎。咁呢個又係唔合理喎嚇。咁佢喐手先喎，你估啫嘛，我講咩都得啦。好啦，第三個而家最新嘅就仲離譜，就係打仗之前呢，特朗普係同嗰啲士兵講：嗱，你哋為耶穌啊神聖而戰啊，係上帝嘅主意咁樣。哇，上帝旨意，喂大佬！有啲唔係信宗教噶嘛？你喺度打乜嘢啊？即係佢哋自己問翻自己，喂，究竟戰爭喺度打乜嘢咧？你講啲嘢都冇人夠說服我啊！你唔好當啲人傻先得㗎。啲士兵雖然係忠心，但係究竟喺度做乜嘢咧？佢哋揾唔到個原因啊！咁呢個原因咧就永遠都唔知嘅。究竟戰爭為乜嘢咧？咁呢個真係耐人尋味啦。你覺得有好多人都仲係覺得，因為伊朗係邪惡核心國，所以咧就乜啦。咁人哋有冇邪惡過你任何嘢咧？完全任你啲，亦都冇阻止啲船經過喎，係嘛？即係成件事係佢挑起呢件事嘅喎，你又走去殺咗人哋嗰個宗教領袖，係無聲無息仲係扮談判之中走去殺咗人咁成件事梗係唔掂數啦，係咪好有趣先？所以究竟戰爭為咗乜嘢呢？